最近喺金融市場有件大事咧就發生咗。咁喺10月10號嘅時候咧，特朗普就喺佢嘅 Twitter 上面咧就發布咗一個文章。咁啊呢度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咁其實個主要內容咧好簡單，就係講話中國咧最近咧有一啲好有敵意嘅行為啦。咁所以特朗普咧就決定喺11月1號嘅時候咧，就喺本身已經加咗關稅嘅中國關稅上面咧，再額外加多100% 嘅關稅。咁到底中國又做咗啲咩令到特朗普突然之間會咁黐線呢？突然之間會加100% 嘅關稅咁多呢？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喺中國喺10月9號嘅時候咧，就對佢哋嘅稀土咧嘅出口咧進行一個全面嘅管制。咁到底今次中國出口稀土限制嘅內容包括咗啲咩呢？咁其中一樣就係更加嚴格嘅出口許可制度，第二樣就係延長出口嘅審批時間，第三樣就係增加稀土配額嘅限制，第四樣亦都係最有攻擊性嘅，就係針對美國企業嘅供應鏈咧進行一個額外嘅審查。OK， 咁點解特朗普聽到呢一個消息之後要即刻以100% 關稅去反擊呢？咁其實我哋就首先就要講一講稀土嘅重要性啦。咁其實稀土嘅應用範疇咧，主要都係一啲高科技嘅電子產品。咁啊，小至到我哋嘅電話啦、電腦啦，甚至乎電車啦。咁大至到軍事啊、醫療啊，甚至乎一啲可再生能源咧，都係必須要用到稀土嘅。咁我頭先講到各個方面咧，都係需要用到稀土啦。咁而最多呢一啲嘅企業咧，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就係美國啦。即係譬如我哋嘅 iPhone 啊，甚至乎 Tesla 嘅一啲電車啊，全部都係需要用到稀土嘅。咁點解特朗普會咁嬲呢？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本身中國已經控制咗全球大概70%嘅稀土市場，係壟斷咗咁滯㗎啦。到底點解中國可以壟斷到全世界大部分嘅稀土市場呢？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中國製造稀土嘅技術咧係最高嘅，而且成本亦都係最低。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國家嘅政策咧係比較上咧係配合呢一個稀土嘅生產嘅。而且中國咧喺20幾年前咧已經係成功壟斷咗大部分嘅稀土市場。喺中國未出口呢一個稀土之前咧，稀土嘅價格咧喺市場上面係十分之高昂。但係當中國投入去研究製造一啲稀土嘅設備之後咧，係令到個價格咧係低咗好多。繼而中國係再向全世界傾銷佢哋嘅稀土嘅時候咧，係令到市場大部分嘅稀土產業咧都已經係停運咗，所以係令到佢哋係成功已經喺20幾年前壟斷咗大部分嘅稀土市場。咁可能有人會諗就係中國製造到稀土，咁其實其他國家都可以製造嘅啫，咁佢咪唔會壟斷咯？唔好意思啦，你全世界而家真係要去製造稀土嘅話，一係你從零開始去研究，一係就同中國去購買一啲設備翻嚟，然之後先可以做到一個稀土嘅產出。先唔好講其他國家就係想從中國去買一啲稀土嘅設備嘅時候咧，中國會唔會賣俾佢先？假設真係有一啲國家好有恆心，就係想去研究就係稀土呢一個技術咧，咁其實可唔可以花到一個短時間低成本嘅方法去超越到中國呢？其實係非常之難嘅。咁基本上佢哋都要花上10年8年嘅時間啦，亦都要投放幾千億嘅成本咧，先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咁再者，一嚟時間，二嚟成本，三嚟咧係因為做稀土呢一個生意咧嘅風險太大。咁假設一個國家真係10年8年之後已經成功可以話叫同中國稀土嘅技術咧叮噹馬頭都好啦。咁其實中國本身已經壟斷咗一個市場嘅時候，喺嗰一刻，中國只需要傾銷去低價出售佢哋嘅稀土咧，咁基本上呢一個國家嘅時間同埋成本嘅投放咧，可以話係白費咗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就係因為以上嘅原因咧，中國就係實施咗呢一個稀土出口嘅限制之後咧，先會令到特朗普亂晒陣腳，又開始發癲，又話要加啲關稅啦。咁到底今次嘅關稅戰咧係點樣影響到我哋炒開嘅黃金同埋加密貨幣市場呢？咁跟住落嚟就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咁我哋先睇下以往黃金同埋呢一個比特幣對於呢一個關稅戰發生咗之後嘅反應係點先 ？OK 嗱，咁大家會睇到呢一幅圖啦。咁其實由特朗普上咗任之後咧，開始不停咁樣係講一啲加關稅嘅消息出嚟咧。咁其實你哋會見到黃金去到依家咧個升勢係非常之明顯，係非常之順滑嘅。咁但係比特幣咧唔係喎，一出完關稅之後咧就開始跌啦，然之後升翻少少啦，回吐少少再爆翻上嚟嘅。咁啊當然10月10號嘅時候有好多人爆倉，就正係因為呢一個消息啦。
嗱，咁到底點解呢一個關稅戰嘅消息會令到黃金係大升，但係咧加密貨幣就會大跌咧？嗱，咁而家就開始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兩個字，避險。OK，咁啊到底風險喺邊度嚟咧 ？OK，咁你一啲國家同國家之間打緊一啲關稅戰嘅時候，證明兩個國家嘅關係咧並唔係話非常之好，非常之唔穩定嘅呢兩個國家嘅關係，咁就會令到佢哋嘅拗撬會多咗，咁好自然就會增加咗呢個地緣政治嘅風險。咁喺一個前景咁唔明朗嘅情況底下咧，咁大部分市場嘅資金咧都會走入去一啲避險嘅市場，咁啊其實就係黃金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你加關稅嘅時候，某程度上會令到物價會上漲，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啊？通脹咯。咁通脹嘅時候，黃金亦都有商品呢一個特性咧，所以就會係咁升啦。OK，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點解加密貨幣會大跌咧？加密貨幣大跌嘅原因啦，除咗佢喺高位呢度就係做一個獲利回吐之外咧，咁其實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而家嘅加密貨幣咧，逐漸俾市場咧就係證券化咗。咁證券化咗會對佢有啲咩影響咧？即係被定義為一啲叫做高風險資產。咁而家市場出現咗風險嘅時候，一啲高風險資產嘅資金咧就會慢慢咁樣去撤離啦。有炒開幣嘅朋友一定要留意我以下講嘅呢一個原因。咁其實我頭先講黃金升嘅原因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因為關稅戰會引發到通脹，咁而通脹嘅發生咧，亦都會影響咗市場就係對於減息週期嘅睇法。OK， 咁本身之前咧鮑威爾減息嘅時候咧，大家都會以為市場終於都開始減息啦，資金可以走翻出嚟啦，咁所以令到大部分嘅市場，無論股市啊、匯市啊、金市啊，甚至乎加密貨幣市場咧，都非常之活躍，升勢係非常之好。咁但係由於而家關稅戰重新打響嘅時候咧，令到大家都會去諗就係會唔會令到個通脹反彈咗嘅時候，係拖慢咗減息嗰個進度咧？正正就係因為市場咧有呢一種期望落差咧，係除咗金市之外咧，大部分嘅市場都下跌，咁亦都引致到加密貨幣嘅大跌。因為大家原本喺上一次鮑威爾講開始減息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會以為就係你會 keep 住減息啦。咁但係依家唔係喎，突然之間爆咗個關稅戰出嚟，係有機會延遲或者拖慢咗減息嘅節奏，咁令到市場嘅資金亦都開始係慢慢去撤離咗啦。咁仲有一個原因咧，亦都喺基本面上面咧係利空咗呢個嘅加密貨幣嘅需求。咁因為咧本身關稅嗰個本質咧就係強化呢個美國嘅保護主義，咁亦都係利好咗美元，咁所以會引致到咧加密貨幣係會繼續下跌嘅。咁最後我都同大家講下就係我對於呢一個關稅戰嘅一個睇法啦。OK， 咁由於咧其實而家係消息主導晒成個市場啦，咁我都不嬲都將呢啲統稱為就係叫做消息主導市噶啦。OK， 咁我哋知道佢嘅成因好簡單，就係如果關稅繼續加劇落去嘅話咧，係會令到黃金升、加密貨幣跌嘅話咧，咁我哋跟住呢個思路去行就得啦。即係譬如關稅緩和咗嘅時候 ，OK， 情況緩和咗嘅時候，咁可能黃金咪回落翻少少咯，加密貨幣咪升翻多少少咯。咁但係到底其實佢哋兩個國家，中國同美國之間，今次呢件事上面咧會點樣行咧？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係大家會妥協啦、緩和嘅呢一個關稅戰嘅機率會比較大啲嘅，因為本身喺大概2個星期之後咧，習近平係要同特朗普咧係有個會面。咁特朗普本身就好威咁講，就係話我覺得冇需要見面㗎啦。咁後尾又改口就話可以見下面咁樣啦。咁其實亦都要知道就係美國嘅芯片啦，咁同中國嘅稀土啦，咁其實大家都係互相牽制住大家嘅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兩個國家咧係揾緊一個平衡點啊，即係大家都唔想大家衰㗎嘛，即係應該咁講，大家都想係自己好啊，唔係話唔想大家衰啊，即係想大家自己都好。咁所以其實佢哋要揾到一個平衡點咧，咁我相信成件事咧就未必話會真係完全之前加過嘅關稅，甚至乎講緊嚟緊11月1號要加嘅關稅係完全唔加，即係我覺得未去到話成件事完全係解決咗。咁但係我覺得係唔會去到咁激進咯。即係依家其實點解特朗普要推到去11月1號先加？點解唔係即刻今日就已經加你呢？咁其實佢哋都係揾緊一啲嘅空間俾大家去準備，就係進行一個談判咯。我自己就會認為。咁所以其實喺呢件事上面呢，我自己就會認為就係無論中國同美國都好啦，咁其實佢哋都唔會想自己個國家差。咁當然
就係因為基於呢一個諗法，所以我會認為咧喺呢件事上面咧，佢哋最終係會取得一個平衡嘅，就唔會話令到一啲好大嘅金融災難發生嘅。好，咁啊，如果你哋大家認為我今次呢條片咧係可以幫到你哋嘅話咧，麻煩幫我share 同埋 like 或者俾啲 comment 我啦。咁如果真係想睇多啲就係關於呢一個貿易戰嘅技術分析嗰部分嘅話咧，俾多啲 like 我，咁我睇下我得閒嘅時候，我再拍一拍片就係純講技術分析，去講下就係加密貨幣同埋呢一個黃金市場未來嘅走勢。好，咁時間到呢一度先，拜拜。